嗱，各位觀眾、各位網友，相信大家應該知我嘅消息㗎啦。就我平時用開嘅 YouTube channel 咧，愛德華河正義小飛頻道咧，就俾鬼搞，俾中國狗咧，小粉紅咧檢舉我，都係嗰老土嘢啦，咩仇人言論咁樣啦。其實咧，我知道自己咧衰喺邊度片度嘅，就係咧嗰段片嚟講咧，應該直播嚟嘅，我就屌鳩嗰個咧，中國留學生嗰個臭雞，叫槍嗰單嘢，同埋咧係一個咧，台灣嗰啲咁嘅。共諜啊，即係嗰啲咧網紅啊，咩嗰啲當歸啊，嗰啲咁啊撲街咁嘅撚啲奶共狗啦，咁我屌撚咗佢哋咧，我預撚咗會承擔責任㗎啦。其實都唔係咩責任嚟嘅，真係我預咗有咁嘅後果㗎啦。正所謂 YouTube channel 嘅制度好撚戇鳩嘅，當人檢舉嘅話咧就可以反黑為白㗎啦。咁好啦，咁冇所謂啦。我主 channel 嚟講咧就休息一個禮拜，不過頻道會休息，我唔會休息。你越我收聲，我越大聲，咁好啦。咁依家嚟講咧，我喺後備頻道度咧繼續拍片啊，做直播咁樣嘅。至於咧嗰當歸咧成日好興咧，就話乜嘢？哎呀，你呢班台灣知唔知戰爭係咩啊？如果你唔歸順朝廷唔乃共唔歸順於支那嘅話咧，解放軍打鳩你台灣嘅話咧，武統嘅台灣嘅話咧，你知味道啦。咁我只能咁講啦，仆街莫講話。中共共匪唔敢打仆街！如果咁打嘅話，仆街！我第一個去出征應務做呢個士兵去打仗不過唔係幫支那，係幫台灣。因為講穿咗，港台係同氣連枝嘅，係一家親嚟嘅。港賊不兩立，台賊不兩立。我哋奶茶聯盟仆街係只要中共唔會收皮嘅話咧，仲未收皮嘅話咧，我哋奶茶聯盟。一日都仲會繼續喺度溫緊呢樣嘢嘅，屌你，咁好啦，咁樣你嚟啦，咁一陣嚟講咧，我會照拍片嘅，照直播咁樣嘅，做多盡量做啦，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大家見我咧個人咧講嘢咁樣亂嘅話咧，你知道心情嚟講咧，做撚煩躁啦，咁我主 channel 俾人搞嘅話咧，我本身人嚟講咧唔開心煩躁緊㗎啦，唔講咁撚多啦，我飲啖水先又唔舒服係